Hello，大家好，Claudia 又翻嚟啦。呢期有少少時間，咁就做咗 study，然之後就準備拍片同大家分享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冇諗到，其實又去到開跑我都仲未拍完條片。咁係啦，有緣人睇下有冇機會睇到呢條片啦。咁睇下先，係打緊3號波，咁就3場3號3檔呢隻彩虹七色。其實真係唔錯嘅熱門嚟嘅，咁咧其實除咗介紹佢之外咧，同場我都仲有幾隻係幾睇好嘅，而計完一大輪之後咧，就發現彩虹七色可能就要排次選啦。咁啊，大家聽我由頭到尾噏一噏呢12隻，準備點樣去發揮啦。3場4班1200米賽事，咁即係着燈咧，確實係有啲實力嘅，咁但係近排個狀態我覺得未係好夠，咁係咯。喺3班遊咗一輪時間，跟住落到嚟4班遊唔翻個狀態，我就可能未必揀到佢啦。咁然之後2號嘅金豐瑪利亞，雖然1200係好過1400嘅，咁但係確實呢隻馬就仲係未係好成熟，咁亦都要啲時間啦。3號嘅彩虹七色咧，本身係我嘅首選嚟嘅，咁確實係 training 做得幾好啦，辣功夫添啊！神貨亦都見到好爽喎隻馬，咁喺咁強勁嘅後勁底下，上2場已經發揮到俾大家睇啊！呢啲第2、第3名係穩打穩紮嘅，咁同場其實對手唔強嘅話，今次有冇機會攞個 win 呢？我都想，但係陣間就會介紹另外一隻我覺得個樣更加好嘅馬啦，或者形勢啦嚇。跟住4號嘅有形量咧就會係初出嘅馬啦，咁然之後神貨其實見到都幾輕鬆走過咁樣，最緊要係有個檔位，加上其實都幾主動，絕對唔係啲好生勾勾嘅馬，咁所以其實4號我係會揀嘅。咁5號嘅後無來者咧個感覺係幾繼續 training，需要持續嘅進步先揀到佢啦。6號飛輪霸就會係另外一隻初出馬，但係未係太熟嘅，所以我覺得要多啲時間去睇睇佢。咁但係咧可以提一提嘅就係最近見到佢同扣女拍嗰隻，睇下先，友誼喜悅應該係第2場會跑嘅，咁嗰隻係有機會有啲冷皮嘅味道，我估係3至5名，因為啲神貨走過幾靚咁樣。咁但係嗰場個形勢我係冇度得好清楚啦，呢啲就係純粹即係見到中意會買下皮嘅馬啦。咁跟住第7號，嗱。馬其實係幾好嘅，上場熱身操咧都睇到唔錯喎，有啲走勢喎。咁今次去上嚟1200跑，其實更啱隻馬去發揮啦，因為上場追得唔錯。咁但係個11檔係幾棘手嘅，再加上咧，潘頓同葉楚航呢個組合，即係我唔知啊，我中咗好多次伏啊，但係純粹以馬去計咧，呢一隻亦都係應該要考慮嘅分子嚟嘅。咁然之後8號牛精豪情咧就。個檔又唔係幾得啦，個樣又唔算係太出色嘅時候咧，咁呢啲就可能 out 咗佢啦。咁首選其實就係9號嘅海藍寶，因為咧神貨嚟計佢係最爽啦、最有力嘅嘛。而其實我又有啲驚天雨路滑啊之類或者煩咩都好啦。走得快好世界，私家3欄1200米，咁呢啲。就唔係主動馬或者檔位好啲嘅馬會好啲，咁所以呢一隻就相對稱先嗰隻3號少少啦。咁然之後10號咧，我就覺得應該要落班嘅，even 佢埋尾嗰課拍條係都幾嗰啲 training 嚟啫，係啦，忘記佢啦。11號嘅亦都係繼續等落班啦。哇！即係12號其實就好棘啦，勤得俱備。樣係唔錯嘅，亦都做咗啲 training 啦。咁你話真情宿情 click clack 之類嗰啲咧，因為個樣又加埋轉一轉配備，令到我又覺得呢隻馬有可能會蝕啲3至5名，唉，真係估唔到。咁但係佢落班就應該係大把世界嘅，咁呢一組咧就係啦，咁咧就變咗佢係可能我嘅第5選咯，即係買到啲3、4重彩先至會考慮佢啦。咁我就喺呢一場度排一排個次序啦。最中意嘅咧就係9號海藍寶啦，然之後次選咧就會係隻彩虹七色。咁可能呢一對馬 QQ Pay 我估其實都好熱啊，我唔特登去再講啦。咁然之後咧第3選咧，由於有呢個人色彩嘅味道，我都係傾向再加埋。我覺得主動好啲嘅，因為始終都係打緊風，有機會落雨啊，或者即係啦嗰啲，咁就4號先過7號啦。咁真係你話唔多喎，呢幾隻都好熱喎，咁你就再睇埋12號啦。咁好啦，另外就再睇睇啲我話會買少少 pay 嘅嘛，除咗頭先
話立眼見到就係2場12號嘅友誼喜悅之外咧，另外仲有5場1號大數據，咁就係落翻4班實在太好跑啦，再加個見習生，其實應該會幫到少少手嘅。咁但係你話狀態嚟計咧，呢隻馬就未算係好 top fit 咯。咁但係我係啦，學一個好 friend 嘅馬迷話齋，喂即係到時佢點講咧？即係唔好錯過啦。如果咁佢就應該會係由佢一路買到得為止啦。咁我就純粹係支持票數。咁既然係 study 咗睇咗嘅話，咁今場唔得，咁我下場就再買咁樣去計咯。大數據可能我會買啲 pay 咯 ，Vino 就覺得難啲嘅。咁然之後6場2號再隻綠色巨人，咁我覺得呢隻幾醒神喎。同埋其實中長途嘅馬其實我係好少買嘅，咁但係就確實見到佢上場谷草2200咧，你斷斷地嘅情況底下嚟翻嚟1800，咁因為你係作為一隻主動啲嘅馬，然之後係啦，好多練馬師好興將隻馬跑長啲，然之後放斷佢，咁就用佢斷嗰下去計到底佢跑幾多係 OK 嘅，咁然之後就擺去下一個速程，即係下一場速程去跑，咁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 training process，咁所以我就幾中意隻綠色巨人。咁名繼續都係天天同樂天天灑落啦，呢啲始終好意頭嘅嘛，同埋開心啊嘛。咁係啦，最緊要就係大家玩得開心啦，即係不論係日馬、夜馬定係黃昏馬，呢個夏令賽事啊，黃昏好似都係爭啲，係啦，夏令賽事都要感受到呢個歡樂，大家都會 enjoy 啦。另外就係今日係跑星期6啦，點解聽日冇馬跑嘅？係啦，因為聽日父親節，咁我亦都知道好多睇我嘅 channel 嘅朋友其實都係爸爸嚟嘅，先祝你哋父親節快樂，喺馬嘅世界度玩得輕鬆愉快之餘咧，聽日都可以 enjoy 啦。咁最好就全年都 enjoy 啦。仲有唔夠喉喎，唔怕嘅，仲有好多海外賽事等緊我哋，咁所以嚟緊呢一個海外周。好啦，希望等到大家嘅好消息啦。咁我就係啦，準備定去搶電視，然之後就玩翻幾場馬，跟住冇㗎。話俾大家聽，6月份咧我係冇 duty 嘅，因為我忙其他嘢。咁我會7月13號翻沙田馬場再 duty 嘅。咁係啦，太掛住我嘅朋友，咁你哋可能要等一等啦。咁網上即係呢個社交平台嗰啲咧，我都會盡量回覆嘅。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，咁我都祝願大家可以 enjoy 所有賽事，玩得開心，同埋俾心機啊！好，係咁先，拜。